小強呢家嘢呢，好多人話只要夜晚唔好走出房門，唔好入廚房嘅話呢，就乜事都冇。可惜而家嘅小強當正自己係寵物咁樣，日光日白都會走出嚟嚇人嘅。今個暑假呢，我就試咗10幾種方法呢去殲滅小強，揾到4個最有效嘅方法。如果同我一樣咁怕曱甴嘅朋友，一定要睇落去啊！Hi， 大家好，我係 Tilly， 我會喺呢個 Enjoy D 生活館同大家分享一啲生活智慧同埋健康嘅資訊。有興趣嘅朋友記得訂閱支持我。咁喺呢個暑假呢，我就搬新屋啦。咁而家呢，入屋呢就未必會拜4個，但一定會買呢啲咁嘅曱甴泵呢，係去炸呢個新屋噶嘛。咁我就大概4至500尺度呢，我就用咗5個泵炸完之後呢，啲曱甴係完全無視我做過嘅嘢呢，還好有禮貌咁樣呢。係大概喺我嘅 eye level 咁樣同我 say hi 嘅咯，係完全反無限個白眼。跟住咧，我就出到埋呢啲咁樣嘅曱甴spray 啦，或者一啲曱甴藥啦，係完全冇效嘅。咁咧，我最後咧就再試埋呢個學餐廳咁樣咧，用呢個漂白水咧，係熱水加漂白水咧，咁樣去拖地。跟住佢哋就由地下一個木板地咧。走上牆嗰度咯，都係完全冇幫助嘅。咁所以我頭先提及過嘅方法咧，大家都可以慳翻啲錢同埋時間咧，係唔需要去做實驗。咁首先咧，我就買咗人生第一支嘅曱甴針啦。咁呢期喺媽媽界熱烈推廣，咁我就買咗啦。咁我咧覺得係非常之有用，甚至咧我係完全冇跟足呢個程序咧，係全間屋都擠勻晒啦。我淨係擠咗廚房同埋廁所，咁咧就喺所有嘅門架位啦。咁大概48個鐘度咧，就好明顯啲曱甴咧嘅數目咧就係咁 drop 落去啦。因為我本身係厲害到咧，每日起身都見到有嘅。咁所以咧大概48個鐘咧就開始唔係見唔到就開始死咗咧。咁我覺得係非常之震撼同埋有效。咁大概我再加埋其他嘅方法啦，咁大概1個月度咧就冇咗。咁我會將今集我介紹所有嘅產品咧都擺喺個 description 下邊嘅。咁我第2樣試嘅產品咧就係硼酸粉啦。咁如果大家記得咧，我上一集咧教大家點樣滅虱嘅話咧，就用硼酸鹽啦。咁原來曱甴咧嘅一個黑星咧就係硼酸粉啦。咁咧特別喺香港啦，或者喺外國嘅華人地方咧，都係有好多嘅木地板啊，會好多嘅罅，啲曱甴會藏喺啲木地板嗰度。咁所以咧攞呢個硼酸粉啦，再加你平時用嘅 household cleanser 啦，去拖地咧，咁你就可以將啲粉咧係咁不斷咁一層一層咁樣抿咗落嗰啲罅度咧。咁最少咧，我會建議大家做4次咯。咁就比較高濃度嘅硼酸粉，係去抿落嗰啲地板嘅罅隙嗰度。咁你係無論喺香港咧，你可以去藥房啦；如果你係 LA 啊外國嘅話，你可以去 Amazon 啦或者 Home Depot 啦。咁嗰度都會揾到呢個硼酸粉嘅。咁咧硼酸粉咧係可能係唯一一個物質咧係唔會出現呢個抗藥性咧，因為如果你有睇好多嘅調查報告咧，曱甴咧係一個最強嘅生物咧，會不斷咁樣去進化啦，同埋可以同一時間咧對好幾種物質咧去產生呢個抗藥性嘅。咁硼酸粉咧只要佢食落肚啦，或者佢個肚揩到嘅話咧，都會死嘅。咁所以咧點樣令到佢會揩到或者會食到咧，我一陣間再講啦。咁點樣去自製呢個硼酸粉嘅食物咧，俾曱甴食咧？就想呢個都係試嘅咋。我自己同老公咧就多數就將自己每一餐食剩嗰幾啖啊，甜品食剩嗰幾啖咧，就加硼酸粉再加砂糖咁樣俾佢哋食。咁我哋就試過奶茶啦、香蕉啦、朱古力啦，咁樣俾佢哋去食啦。咁其實我哋真係冇見過佢哋食嘅，但係之後咧係不斷去收屍體嘅。咁呢個方法我係同曱甴針咧係同時間進行嘅。咁我就唔係真係好 testing 咁樣知得到邊一個 work 同埋唔 work，因為好驚嘅時候就真係所有方法都一齊嚟試咯。第3樣我想分享嘅咧就係點樣驅趕啲曱甴咧入去廚房嗰度咧去食啲毒藥喎。咁答案咧就係呢支尤加利嘅精油啦。咁咧我喺上一集咧都有分享過，原來虱同埋曱甴咧都係唔中意佢。咁曱甴再多一樣嘢唔
中意咧就係薄荷啦。咁尤加利咧佢有好幾個品種，咁其實用邊個品種咧，我試過都係 OK 嘅。不過如果你係有寵物嘅話咧，就建議你淨係用呢一隻澳洲出品嘅尤加利精油啦。咁因為中國紅厄瓜多魚嗰啲咧會令到啲狗仔啊貓仔嗰啲會唔舒服嘅。咁咧點樣用佢咧？咁其實咧我係直接咧就咁樣滲佢喺啲窗簾啦，滲佢喺啲牆啦，同埋滲喺啲地下嗰度咧，其實咁樣就得㗎啦。咁可能有啲人會問咧嚇咁樣都可以嘅咩？咁樣其實呢啲物質咧，呢啲可以索油嘅物質咧，都可以做擴香嘅用途嘅。同埋如果你咧有見過擴香石咧，其實佢同牆身嗰個質感係差唔多嘅。咁亦都唔需要驚佢會變令到啲牆變黃啊成，因為佢係蒸餾出嚟嘅精油啦。其實咧佢係透明咁滯㗎啦。咁亦都冇一啲飽和脂肪咧，佢係會自己揮發嘅。咁所以咧，我用呢個方法咧，喺拖地之前咧就會先滲咗，咁就令到佢哋唔會走上牆身啦。咁我就拖地啦。咁跟住佢哋多數咧唔係喺地下咧俾啲硼酸粉咧毒死咗咧，佢哋就會跑出入廁所或者廚房嗰度食毒藥而死㗎啦。咁呢個方法我覺得係堅有用咯。第4樣嘢咧就係預備一支咁樣嘅 spray 啦。咁呢支咧就係純粹係由 household cleanser 咁樣開氣出嚟嘅啫。咁你其實揀個 household cleanser 咧係好強嘅鹼性咧，咁就 OK 㗎啦。或者洗潔精咁都 OK。咁有精油就 bonus 啦咁樣。最主要係用嗰個鹼水咧係浸過去個肚而死咯。如果嗰隻曱甴咧本身係喺牆上邊咧，其實你射佢1-2下咧，佢就會跌咗落地下，然之後你就快速咗噴多幾下咧，製造一個水凼出嚟咧，然之後就會浸死佢噶啦。咁有啲人話我試過射中咗佢，佢都唔死，係啊，射中佢係唔會死嘅，佢係要浸死嘅。如果你用呢個方法嘅話，咁所以你揀嘅 spray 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咧佢嗰個出口係點樣嘅。咁呢個咧就1支咁樣，咁通常呢個1支就會射中佢，但係唔會射死佢咯。咁你就要買一啲係可以揀mode 㗎啦。咁呢個咧就係擴散型咧。咁通常咧就可以快速咁噴幾下，就會喺地下形成個水凼咁樣咧浸死佢。咁當然你可以就咁打死佢嘅。咁你夠膽咪唔需要做呢個 step 咯。咁我唔夠膽，所以我就有一支咁樣嘅嘢。咁呢支嘢除咗可以浸死啲曱甴之外咧，咁平時咧都可以，因為我加埋精油啊嘛，咁所以平時都可以攞嚟做一個清潔啦，同埋做一個驅趕嘅一個工具啦。咁所以咧如果咧你哋有任何嘅 step 想知道再清楚啲嘅話咧，可以留言話我知，我可能可以再拍得詳細啲點樣試用當中某一啲嘅工具啦。咁話說咧，我其實做咗呢4部曲咧，我1個禮拜咧之後就已經再見唔到活嘅曱甴㗎啦，淨係之後嗰幾個禮拜淨係見到啲死咗嘅曱甴啫。咁不過咧，我管理處咧就 send 咗啲信嚟話我知咧。呢個 summer 咧圍住我嘅鄰居咧上邊下邊左右咧有成6個單位裝修，大家都知道一裝修啲曱甴就周圍走噶啦。但係咧成過咗2個月就嚟3個月咧都冇曱甴咧走入去我呢個單位喎。咁如果你想知道咧點樣可以輕鬆咧去令到啲曱甴咧過門而不入嘅話咧，就記得留言話我知。咁因為如果冇人有興趣聽嘅話，咁我就可能揀其他題目分享㗎啦。咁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影片咧，記得俾個 like 我啦 ，share 出去，同埋訂閱呢個頻道哦。多謝收看，我哋下集再見，拜拜。